今次呢個屋咧，喺我呢個角度一入屋睇呢種感覺，唔敢講話豪華，我淨係講簡簡單單、骨骨子子嘅又係簡單得嚟有簡單嘅睇法啊嘛，係咪？按照間屋嘅屋型嚟做嘅，佢係不規則嘅。咁我哋不規則之中咧，我哋都係全部屋型攞晒去嘅。我哋好少拍到有咁多咁豐富嘅，咁啊好多謝嘅業主擺得咁靚先俾我哋拍片，好舒適寧靜嘅感覺啊！俾啲心機做一個行業，公平競爭，咁先有進步，咁我哋行業先會興旺，客人對我哋先有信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有我黃師傅啦。而家黃昏時間嚟到呢度日出康城嚟嘅。咁啊，早2晚咧就連塊大塊啲嘅，有個 fans 叫我連 Hello Kitty， 我想買嘅，其實趕唔切。咁啊，啱呢度咧有間屋又起咗貨嘅，咁啊比較大啲嘅900尺。咁啊，我想帶大家上去又參觀一下，對大家有俾個批評啦，好唔好？一齊行啦。Hello， 又係咁上到嚟單位啦，閂埋隻門先。哇！間屋比較大嘅，咁啊嗱，其實我哋咧今次呢個屋咧，要喺依度喺我呢個角度一入屋睇呢種感覺，你先至感覺到呢間屋嗰種舒服感嘅，因為呢間屋比較大嘅，咁啊佢個比較長咧，個距離啦、空間啦好大。咁我哋門口呢個玄關位咧，雖然就冇早2晚嗰個咁複雜，但係今次咧個客唔使做星星燈啦，就咁樣光身啊，咁襯一個喂咁嘅屋都好靚㗎。我哋做乜嘢都係按照間屋嘅屋型去做嘅，本身有嘅呢啲門咧就好 match 翻呢套版嘅。咁啊嗱個廚房，我哋呢度咧佢本身個牆好厚啊，所以我哋都係用翻啲鋁片包翻晒佢，就攞到最大嘅。咁啊呢隻門咧就雙趟嘅，就唔係單趟嘅。嗱入到嚟廚房，大家睇到我哋將嗰個屋型咧，佢係不規則嘅。咁我哋不規則之中咧，我哋都係全部屋型攞晒去嘅，咁啊攞咗之後咧，咁呢個位就變得大啲嘅，特別大嘅，所以做起上嚟都貴啲嘅。咁以前佢唔係咁做嘅，以前套櫃咧原裝唔係咁嘅，但係我哋同佢整咗咁樣咧，好飽滿啊。咁同埋咧呢度望出去一樣有海景嘅，你睇下嗱，我哋唔會話啊你整到櫃喎，遮住咗個景啊，千祈唔好咁戇居，嗰啲真係個客嘅啫。因為我哋做咗咁多套咧，我做咗幾十年櫥櫃。好多做櫥櫃嗰啲都話：哎呀，唔好遮住個景啊，嘥咗景啊！唔係㗎，傻豬！而家咁你仲整齊啊嗱，成幅咁過跟住走，因為佢咁啊難做好多㗎，佢攞尺啊、覆尺都辛苦啲嘅。咁唔係咁多個師傅有心機或者有咁嘅技術同你做嘅。今次黃師傅帶大家入嚟咧，最緊要介紹大家，黃師傅而家代理咗嘅叫做飲水機，其實叫做安吉爾嘅本身係牌子，但嚟到香港咧就用 Angel 嘅啫。嗱，呢隻就係我哋公司嘅飲水機啦。咁樣咧就唔使校熱水爐噶，變咗即刻即飲即有。佢有埋熱水啊，可以校溫度嘅，去到80度嘅，好似講，好似用呢個掣調嘅。嗱，你睇睇啦，有50度，又有85度，係咪？嗱，有85度咧，佢就紅掣咧，因為佢熱噶嘛，佢就會俾個熄爐嚟嘅。你要撳咗呢個掣，然後先至出水嘅。咁呢個嗱幾靚仔，又唔係貴幾千蚊，呢套又好平嘅啫，即係喺我賣就賣得平嘅。100度添喎，仲可以去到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哋有因為我哋係推廣價而家，因為咁啊我哋再喺新鋪嘅時候再介紹，因為我哋好多種款機嘅，適合唔同各式各樣嘅屋企啊，甚至乎會所啊、酒樓啊、公眾地方都啱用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好大規模嘅公司嚟嘅，甚至乎啲機場嗰啲或者好多乘坐酒店啊，我哋都做到嘅。咁啊，當然日後我哋再推廣呢隻機啦，你睇包埋個水龍頭㗎。嗱呢隻機，嗱再睇多次，嚟 ，Ivan 拍近機佢嚟，靚唔靚仔隻機，係嘛？幾嘥，幾摩登，係嘛？全部現代化，咁啊，一隻機搞掂佢噶啦，有埋過濾爐，有埋冷熱水即飲，連埋個龍頭，幾千蚊嘢，6000零蚊嘅啫，好似係啊，我冇記錯嘅話，咁啊係咪抵玩咧？咁同埋揾黃燒仲有着數添。好啦，講翻油煙機啦。嚟緊油煙機咧，我咪同大家已經公佈咗咧，呢個舊版嘅啦，我哋有新款機賣啦。今年開始賣幾隻新款機啦，咁我哋又會喺西貢嗰鋪出嘅時候一齊
介紹出嚟嘅。咁但係呢隻機真係好用，咁啊大廚房咧你完全夠抽，咁啊配合埋起上嚟咪一個睇法咯。而家做呢隻又係我哋同佢淘翻嚟嘅，咁我哋係差唔多，我哋收翻少少服務費就得㗎啦。咁已經有咁嘅效果。咁你哋唔識淘咧，我哋以後我哋又幫你淘，因為我哋公司都做埋淘寶啊，各方面啊，京東啊、拼多多啊，我哋都2間公司同你合作嘅。咁啊，呢個係個好消息嚟嘅對我哋公司。咁啊，其他啲櫃咧，嗱，見到我哋啲櫃咧，嗱，點解有時問我啦？喂，黃師傅，點解啲櫃係咪同埋色㗎？即係唔係話點樣靚咩？梗係唔係啦！大家你記住，咁嘅櫃先至靚啊！反為你同色嗰啲係紙嚟嘅啫。嗱，唔好介意啊！可以有咩甲醛板啊？我又唔介意，我都有甲醛板賣嘅。但甲醛板係賣得平過膠板㗎，膠板係貴啲㗎，千祈唔好以為呢隻渣嘢呢隻好嘢嚟嘅。咁啊，我約咗介紹啦，即係生意各有各做，客人每人中意嘅嘢唔同，係咪啊？我可以乜嘢貨我都賣。咁啊嗱，你諗下佢個雪櫃都大啲㗎，因為佢 size 夠大啊嘛。咁啊，我哋同佢執過晒設計過晒，跟住我哋用咧就用雙趟門，就唔係用單門啦，因為佢兩邊都唔係好夠位嘅。所以我哋用雙趟門嚟做翻呢個位，佢闊啲嘅，因為佢人哋啲大屋住大屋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哋係盡量係按照屋型去做噶嘛。記唔記得黃師傅講過啊？係咪？嗱，佢自己自動㗎。咁啊，呢度咧嗱，我又整張凳仔啦，有得坐下，換下鞋啊。啊，我覺得呢件廁所嗰個板都大過人嘅，個位幾闊，係嘛？咁啊，呢度咧我就啱啱好就做翻個 L 型嘅櫃。伸翻出嚟，咁啊客咧，因為佢入伙啊，聽日入伙啦，咁佢就擺晒啲飾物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好少拍到有咁多咁豐富嘅，咁啊好多謝嘅業主擺得咁靚先俾我哋拍片。嗱，琴日我哋出街嘅時候咧，有啲行家批評我哋做間屋仔好複雜。其實我已經喺度講咗㗎啦，其實複唔複雜唔係由我哋控制嘅，因為你知香港地方寸金尺土，唔係我想做到複雜，係佢有需要。因為佢一間屋仔，佢要住咁多個人，一定有好多嘢擺嘅。咁啊變咗咧，擺晒唔通擺晒房咩？房已經做晒啦，咁啊焗住擺喺廳㗎啦。咁唔係我想或者客人想，係香港嘅社會嘅問題，呢個係居屋嘅問題。嗱，好似有咁大間屋，你叫我嗱嗰度冇櫃㗎啦，我兩邊求其擺個電視櫃咁已經 OK 㗎啦。你會唔會我做到滿晒？唔會㗎嘛，係咪啊？睇情況㗎嘛，我哋按照客人嘅需要同埋屋嘅大細。我做咗呢個獅子櫃，我已經夠晒殺㗎啦呢邊，因為佢真係仲有幾間房，好似嗱本身呢個雜物房嚟嘅。如果呢個雜物房咧，我叫佢建議佢咧做個跑步機，嗱，即係有時得閒咧咁樣走下咁樣啊，黃師傅扮走，我唔敢開啊，一開佢就跑電影跑快咗，咪成日得啦。嗱，咁你睇黃師傅做呢度都幾有心機，我用個黑金鋼嚟包咗呢個廳。嗱，其實呢個廳咧喺幾個角度。即係喺我呢個角度望翻出去啦，睇翻我哋啲個燈槽啦，我哋都係唔懶嘅，真係唔懶。其實我哋可以唔使做咁複雜嘅，咁但係我哋都希望屋太大咧，俾少少嘢去睇下啦，就唔好咁孤，即係咁寡啦。同埋記得嗰個唔好聽，我哋坐喺邊個位，有時喺度即係都有一間好舒適寧靜嘅感覺啊。尤其是啲位好空間好大，喂，等於人哋都有一間屋㗎啦，呢啲個廳啊，真㗎，我啲廉租屋啲細單位都冇咁大。咁人哋而家仲有一個廳喎，你睇下嗱，擺完兩張大梳化，哇，仲有幾多位啊？係嘛？喺度食飯，幾個人佢哋住幾個人啦，咁啊舒舒服服啦，好開心嘅。其實我都想有間咁嘅屋，要努力揾錢。咁我帶大家睇個景，黑咗啲，但都睇到個海景㗎啦。呢個景唔差㗎。嗱，你睇喺露台度，你睇下幾好嗱。佢呢度油翻乾淨佢啦，你睇我哋執翻乾淨佢，擺咗啲花仔喺度，咁下低都好開揚㗎，係咪？有海啊，有球場，真係唔差有勁。咁啊買得幾好，其實佢都。咁我哋嗱執翻乾淨嗱，企企理理，真係算係咁啦。皇冠櫥櫃，我哋都努力㗎，其實做嘢唔係代表我哋叻，而係我哋俾心機做。科技讓所見即所想。安吉爾空間大師系列全屋淨水，科技引領，體驗煥新。引，用，
纯净全面升级。呵护，柔软水润加倍。以小见大，开启全屋净水新时代。安吉尔，全球科技领先的净水专家。咁啊嗱，我哋再介紹呢間屋，咁我哋再入去嗱，咁你淨係依橛有依個睇法都可以接受嘅嗱，即係佢有佢嘅感覺嘅，咁你會覺得好大嘅間屋，好長啊，係咪？咁啊唔使搞嗱，唔使擺咁多嘢㗎，真係唔使擺咁多嘢㗎。咁佢就今次咧簡單啲用兩個燈棚就算啦。咁啊側邊凳又冇星星燈，因為我哋成日做星星燈嘅，今次唔使做星星燈。咁啊嗱，講個廁所先嗱，介紹廁所嗱。廁所咧就比較窄嘅，佢第一個呢個嘅裝飾。咁我哋咧就攞到去盡啦，又係咁啊攞呢個大門咧夠掩夠出啦。咁啊佢你睇下佢自己買個龍頭都靚仔啲嘅，係嘛？咁我哋做咗啦，嗱簡簡單單啦，咁樣執下個廁所 OK 啦。又因為佢方便啲，唔使落浴瓶啦。咁啊夠沖涼啊，有燈槽，應該有燈有成。嗱佢今日呢啲佢所有嘢都係淘寶㗎。因為佢好多都係淘寶㗎，第時介紹下啦。喺我哋嗰度淘咧，好多都係靚嘅，都我哋同佢淘嘅。咁啊，甚至乎啲燈啊、燈飾啊、啲窿仔，佢都話我哋公司同佢淘嘅。咁啊，呢個我哋有服務㗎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個咧就係以前咧就係工人房咧，我哋就做過雜物間，即係我哋做雜物間，即係雜物房啊。嗱，咁樣簡簡單單係咪？佢就擺下啲按摩嘢，唔知佢擺啲即係垃圾雜啦，總之就係咁。有時大件頭嗰啲咪可以擺喺度咯，做儲物間咯。咁啊，因為佢唔使咁多廁所啦嘛。OK，咁啊嚟到呢個女房，咁啊女房行入嚟啦。嗱，女房有女房嘅睇法啦。嗱，我哋做好少家私嘅咋，呢個做隻門啦，呢個家私都係我哋呢個家私好似去買嘅，呢個就我哋做嘅，呢個就買嘅，因為佢自己慳啲錢咧，就呢張床就我哋做嘅，佢有工人咧就陪埋佢哋啲瞓覺嘅。咁啊，咁輪到呢個廁所咧，哎呀，快脆脆啦，要趕收工啊，今晚夠夜啊，我由朝做到晚。咁啊嗱，個廁所就簡單啦，咁樣佢咧塊鏡咁樣，我哋保留翻呢度，剝咗呢度做過衣服嘅啫，然後做個企缸，做個企缸咪算咯。咁啊簡簡單單，有時我哋又佢想慳，我又同佢慳啲錢啦。咁啊變咗唔係話同佢亂咁使錢嘅，應該做得做嘅。咁啊呢個合格咯，又唔係話咩呢啲咁驚喜啦。就我覺得啱佢個水龍頭幾得意。OK，咁啊廁所呢間房咁啊大家叫做睇過下啦，都幾大嘅啦。佢剩低個房都仲可以間房，佢啲尺寸啊，即係剩低呢度仲可以做間房嘅。咁樣因為佢地方大，佢兩間房打通嘅呢度。其實佢4房嘅呢個單位。咁係個露台嚟嘅窗台，咁我哋窗台咧食埋上去同佢做張床。嗱，你睇黃師傅做嘢唔同，真係有心機啦。我唔係代表我乜嘢，我希望大家同行俾啲心機做個行業，公平競爭，咁先有進步，咁我哋行業先會興旺，客人對我哋先有信心。黃師傅一個老人家都做到咁嘅嘢出嚟，點解你哋做唔到咧？係咪？唔使一爛尾㗎，其實。俾心機做一樣嘢生意啊，同埋做得要即係大家做得舒服啲咯，同埋啲嘢好飽滿嘅，因為我哋收晒口嘅，唔會話即係凍喺度就算啦。嗱，我哋做埋圓角嘅，而家嗱得嗱做埋圓嘅，係咪？心機嚟噶嘛？呢啲冚唪唥做圓角，即係唔怕撞嘅嗱。呢啲冚唪唥圓角，但係得嚟雖然都要咁樣做，個人真係好開心都住得，即係佢想要嘅嘢我哋俾晒佢啊，肯做啊嗱。所以嗱，呢啲都係冚唪唥圓角嘅，
唔會話直覺去嘅。咁當然啦，好花功夫㗎嚇，好花時間嘅，心機錢嚟嘅。好，咁我哋介紹呢邊啦。嗱，介紹翻呢個客房先啦。其實客房咧，佢就唔係客房嚟㗎啦，佢都係做個健身室嘅。暫時啊，你睇踩單車，咁主人家都中意運動啊，咁我唔好坐啦，係啊，費事坐身啦，我都介紹下就算啦，冇乜嘢搞嘅間房，你睇遊咗去就算數，係嘛？嗱，依間就反而冇做圓角啦，因為依間係普通健身室啊嘛。嗱，我哋做直角就算啦。咁啊，因為冇用乜，就係去我哋做下雜物房啊，或者客房，佢又唔係算客房嘅咧，都係唔係好多人住咗佢哋。咁我哋介紹下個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咧就冇乜嘢搞嘅，其實我哋佢都係買家私翻嚟嘅啦，呢啲冚唪唥都係淘寶花家私翻嚟嘅，全部做嘅。咁啊係呢張床咧，都簡簡單單嗰張床咁樣啦。因為佢唔係要求多啊個主人家，咁啊變咗你睇個景都靚，都成幅景，望住出邊又係贏咗個景，呢間屋真係個景靚，係咪？咁啊反而去做簡簡單單啦。咁啊，反而個廁所就比較豪華，即係舒服啲啦，唔係豪華啦。嗱，我又係用雙趟門，今次用雙趟門。嗱，雙趟門做，因為佢個位唔夠啊，有條陣喺度。呢邊就做唔到趟門，係咪嗱？冇嚟趟嗰邊，呢邊就做唔到。咁單門就大過頭，咁咪做雙趟門咯，係咪當堂舒服好多啦？嗱，跟住同佢做個呢個咩鬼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個廁所要擺呢度嘅，不嬲擺呢度嘅，佢呢個地去嘅，咁啊一定要擺翻呢度。咁啊〜好舒服啊！呢個咁變咗一個人，即係佢哋主人家喺度沖涼，幾大個？人哋都我成間房咁大，地方大啊嘛，咁啊變咗地方大咯，即係可以好用啲咯。咁我哋同佢執下佢啊，收下啲口啊，咁樣跟翻嚟都幾舒服啊。咁啊，甚至乎咧，呢個露台仔，佢都搞到吉吉子子㗎。嗱，行出嚟，佢都整啲花仔落去㗎，你睇，係嘛？佢自己整啊！咁啊望出嚟都嗱，有啲咧，如果住得耐咧，就整到污糟邋遢嘅。我見好多屋呢啲露台仔冇用啊，我哋成擺洗衣機多嘅佢哋。咁啊，但係佢又唔需要啦，佢其實唔係住好多人嘅啫。咁啊變咗佢夠用啦。嗱，喺呢度仲過癮，成嗰個半依橛嘅九龍都睇到。係㗎，呢度唔知叫咩東九龍定南九龍係呢度，終於有個睇到幾寬敞呢個景，舒服㗎。呢邊就睇到啲河邊啦，咁啊呢個位唔差，咁啊佢雖然樓數唔高，但係都算合格㗎啦。咁啊買嘅時候咧買得價錢啱啱好，好實際。咁啊加埋而家整埋咁，佢都好開心。咁其實佢都入伙㗎啦，即係聽日入伙㗎啦。咁叫我入伙前嚟拍，佢一擺靚晒先俾我哋拍。佢話唔使初頭未擺，我哋想拍咧，唔使我擺靚俾你拍啦。嗱，佢真係擺晒咧，擺得幾整齊。咁佢擺落自己住都舒舒服服咪 OK 咯，係咪？咁啊成間屋我哋介紹啦，你睇下我哋咁樣望出去又都舒服，由嗰邊望過嚟，周圍望都舒服嘅間屋。咁樣啊，唔敢講話豪華，我淨係講簡簡單單、骨骨緻緻嘅又係，即係呢啲咁叫簡簡單單嘅啦。因為大屋嚟講咧，我冇乜嘢，除咗呢套大型啲嘅家私之外，冇乜大型家私喺度嘅，佢房都冇㗎，你睇到係咪？咪叫簡簡單單咯。嗱，咁係咪真係骨骨緻緻咧？你睇啦，望落去。咁我哋今日拍到呢度為止啦，咁我哋走啦，拜拜。